每日穿梭喺深水埗同埋油尖旺嘅大街小巷，呢度有我哋共同成長嘅印記，呢度有深厚嘅社區情懷，呢度亦都有我哋對未來嘅期盼。而你有冇諗過，每一個熟悉嘅街角可以蛻變成點樣嘅新面貌呢？築城築起嘅係新舊交融嘅活力街區，築起嘅係青年創意嘅發展空間，築起嘅係健康生活嘅社區網絡。我哋要令深水埗嘅布藝豬仔街變成設計師嘅夢想搖籃，令區裏邊嘅舊城街區變為市民城市漫步或者尋寶嘅好去處，令大坑東界限街一帶嘅球場變成屬於我哋又有吸引力嘅運動休閒空間，令到花墟嘅香氣伴隨社區嘅藝術氣息，令到九龍公園成為我哋放鬆身心嘅綠洲。從深水埗到尖沙咀，從社區活化到文化傳承，我哋要留住溫度，我哋要創造更多屬於大家嘅故事。